即係我而家咧就去緊呢一個日夜皇宮啦，咁又好 look forward 到底有啲咩嘅咁樣，啱啱就係嗰啲好嘅團友，呢個 Alpha。咁然後咧，佢哋就講話啲皇帝生幾個仔啦，咁好癲嘅。有一個皇帝咧，竟然有78個仔。喺佢咁多人生嚟講，我想象唔到咁多個兄弟會發生咩事啦。我而家咧就喺，而家咧喺呢一個日夜水宮嗰度啦，咁啊，好似係俾啲皇室咧去沖涼嘅地方嚟嘅。Hi。我而家咧就喺一個呢個池嗰度，呢個池咧相傳應該係呢一個公主咧沖涼嘅時候會用嘅地方嚟嘅。我唔知呢咁大嘅池佢攞嚟做咩啦，但係咧。而家咧就好似變咗人咧去抌錢落去祈福嘅地方。地方係一個閣樓嘅最頂層啦，咁咧呢個閣樓嚟做咩咧？就係皇帝咧通常咧就會喺呢一度咧及啲女仔沖涼。咁如果咧有啲即係入宮嘅女仔去沖涼，咁如果佢見啱嘅咧，就會揀佢做皇后或者做妃嬪咁樣。所以其實個個皇帝都好鹹濕嘅，係咪咁？我而家咧就喺一個本身係前觀景台嘅地方。呢個地方本身之前咧就應該一直用嚟去睇下呢個城市嘅風景嘅，但係咧經歷過一次地震之後咧，佢變成咗咁樣啦。基本上已經爛溶溶啦，但係因為過一段時間之後咧，佢啲青苔生出嚟啦，反而變咗一番風景。我而家咧就去咗一個博物館啦。其實咧都唔係好知講咩，因為佢全部都係印尼文啦。但係佢應該佢係講緊一啲日夜嘅歷史，或者甚至知印尼嘅歷史。呢個咧係一個歷史博物館啦，佢講緊呢一個印尼嘅文化啦。咁佢哋當中就會講好多可能曾經有呢個地方曾經好多唔同嘅統治者啦。咁有呢個荷蘭人啦，亦都日本人啦。咁呢一 part 最主要就講緊咧呢個印尼人啦點樣同啲荷蘭佬咧去商討啦，或者可以討價還價啦，攞佢想要嘅自由啦。喺呢度第二個博物館就係講呢個歷史。Oh guys, say hi here. Hey. From Mexican. Hello. Max. Yup. 呢度咧就係講緊印尼人成功攞到獨立嘅兩個因素，一咧就係頭先我哋講嘅武器，頭先所講嘅武器；另一個就係文章同埋承諾。咁我而家咧係一個印尼嘅天主教教堂入邊啦，咁但係咧特別嘅地方係呢個教堂都已經有咁上下歷史啦，咁起碼都有100年歷史。佢喺1924年嘅時候咧就建成嘅，咁所以但係咧1924年嘅時候咧，印尼嘅人嘅知識水平咧都唔係好高嘅，所以佢哋對於基督教嘅認識咧，即係可能未相對於可能歐洲嘅教會一定係冇咁深入。咁所以你會喺度咧就會見到佢有好多唔同具有印尼特色嘅基督教裝飾同建築。
真寺嘅門口啦。咁呢個清真寺嘅門口咧，佢即係人哋咁多清真寺，點解呢間清真寺特別地要去講嘅咧？就因為咧呢間清真寺隔離咧，就係一個已故嘅一個皇族嘅皇宮啊。至於嗰個國家叫咩名我就唔記得啦。但係呢個國家都幾有淵源嘅，即係而家雅加達，而家日夜入面啦，佢咧就有一個國王嘅咁樣。咁咧原來喺呢個王國未出現之前咧，呢個王國係源自一個舊嘅王國嘅，而呢個咧地方咧就係舊王國嘅舊首都嚟嘅。咁咧喺呢一個呢個王國咧，後來就分裂咗兩個國家，一個咧就日夜嗰個王國，另一個咧就另一邊嘅。而另一邊嗰個咧而家都覆沒咗，但係得翻日夜嗰個存在嘅喺度嘅啫。呢個係一個男人沖涼嘅地方，其實不過覺得呢啲水質好污糟，我都唔知係佢可以沖到啦。